Hello YouTube，我係綠赤龍友。今日咧，就同大家玩下呢一部好特別嘅相機，就係呢部 Sigma 嘅 BF 啦。咁我同佢短暫相處咗2-3日啦，個感想係4個字：百感交集。咁我之前喺 IG 出咗個 story 啦，就好多人覆我，就問我究竟覺得部機點樣啊，買唔買得過啊？所以我就整合咗我呢幾日用落嘅感想咧，我覺得就可以喺呢條片度分享下俾大家嘅。咁第一件事咧，佢呢個機身真係好撚出眾嘅，佢係用一嚿完整嘅鋁材，用7個鐘頭打磨出嚟嘅呢個機身係。咁成件事拎上手係好實淨，同埋係即係凍冰冰嘅。咁唯一一個膠嘅地方咧，就係個底啦，同埋個電池蓋嘅啫。乍眼睇咧，成部機連螺絲都唔多粒嘅。咁佢甚至連呢個機身蓋咧都係用鋁合金做嘅。喺我機身個頂度望落去咧，就係一個梯形嘅形狀啦。咁佢淨係得一個少少趌起咗嘅 thumb rest，同埋兩邊嘅角落頭係有少少即係收咗入去嘅。佢可能想令到大家揸起手嘅時候會舒適啲啦。咁但係其實咧，舒適咧就同呢部機應該係掛唔上任何嘅關係嘅，因為咧佢呢一個鋁合金機身咧，其實啲邊咧係少界手嘅。我相信大家都好 concern 呢個問題嘅。咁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其實佢係界手嘅，但係佢未界到你會覺得拎起手你就覺得哎呀痛啊咁樣，係唔會嘅。即係佢呢個少少界手嗰個 feel，我覺得係接受到嘅。即係我啲皮膚都相對乾燥㗎，但係都仲未俾佢界到即係見紅或者爆光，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大家唯一要留意嘅就係可能你擺落袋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啦，因為佢呢啲邊位咧都應該幾易會燙花你袋入邊嘅其他嘢嘅。操作方面咧，佢都係走一個極簡約嘅設計嘅，成部機淨係得一個快門掣啦，一個轉盤同埋後面3粒掣嘅啫。仲要 technically 咧，佢背脊係得1粒掣嘅啫。因為咧個轉盤同埋個 playback 同埋個 menu 掣咧都唔係掣嚟嘅，佢有少少似我哋用電話打字嘅時候個 keyboard 會少少震嘅嗰啲 haptic feedback 嘅嗰啲掣嚟嘅。即係你而家我唔着機嘅情況下咧，我撳佢咧係冇聲冇反應嘅，連個轉盤嗰啲上下左右同埋中間 enter 嗰粒掣咧，你喺唔着機嘅情況下咧，你撳佢佢都係冇聲冇反應嘅。咁唯一嘅實體按鍵咧就係得個開關掣嘅啫，同埋個快門都係個實體快門嚟嘅。咁我哋先講一講呢部機其實係冇啲乜嘢先，因為其實佢好多嘢都係冇嘅。嗱，首先咧佢係冇得插卡嘅。佢係得個內存嘅啫，佢內置係有230GB嘅一個 SSD 喺入邊嘅。咁其實呢樣嘢就有好有唔好啦。我自己幾喜歡有內存嘅相機嘅，咁但係我都想佢俾翻一個 card slot 我，即係如果我要抄相俾人，或者我想好快 offload 一啲嘢嘅時候，我而家就焗住要用佢呢部機唯一嘅一個 Type C 頭啦。咁講開個 Type C 頭咧，其實呢部機所有嘅 interface 咧都係依賴呢一個 Type C 頭嘅啫。即係如果你想叉電啦，你想抄相啦，甚至你想用快門線都好啦，都係要透過呢一個 Type C 頭去做嘅。佢係冇其他任何嘅 input 嘅，即係冇 HDMI 啦，冇咪，冇耳筒窿，乜撚都冇嘅。咁另外冇 grip， 大家就見到佢係冇 grip 啦，所以揸起手就唔係真係超級舒適嘅。咁跟住佢又冇 EVF 啦，佢係冇 hot shoe 啦，佢係冇機械快門啦，好多嘢都係冇嘅。但係我覺得對於一個咁樣嘅一部相機嚟講，其實冇咗呢啲嘢又唔係真係咁緊要嘅。條又醒起，我又講漏咗佢冇啲乜嘢。佢一樣嘢又係冇嘅，就係佢冇任何嘅 app 啊，或者一啲藍牙 WiFi 嘅一啲 connectivity 嘅呢啲東西嘅。你係完全冇可能可以 wirelessly 可以操作到部機啦，你冇得抄相啊！你唯一抄相嘅方法就係插住個 Type C port 嘅啫。即係可能如果我想當佢一部隨身機，我想好輕鬆地可以影完相可以抄到落部電話度，我都冇辦法可以靠個 app 嚟做嘅，點都要拖住條線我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係有啲唔方便嘅。因為我相信呢部機其實佢個定位或者佢做出嚟都唔係 tailor for 一啲好高強度嘅拍攝，即係覺得考慮買呢部機嘅人都應該唔會攞呢部機嚟開工嘅，即係佢都係一個可能 leisure 地咁樣影，可能平時會攞嚟掃街或者真係袋喺袋，甚至我覺得其實佢就咁擺喺台面咧都係好好睇嘅。諗下呢部機其實入邊就用緊一粒祖傳嘅 sensor 㗎啦，呢粒祖傳嘅 IMX 嘅410咧，就係我哋喺好多機都見過㗎啦。呢個2400萬像素嘅 BSI sensor 嚟嘅，跟住其實佢個 performance 同可能 Panasonic 嘅 S52啊同 S9啊嗰個畫面係好似嘅。咁但係呢粒祖傳嘅 sensor 咧，經過色碼調校完之後，其實影出嚟咧
係幾靚嘅。咁同埋有一樣嘢我好估佢唔到嘅呢，就係佢個對焦速度啦。即係之前適馬出嘅 FP 或者 FPL 嗰個對焦系統，其實同冇係完全冇分別嘅。即係佢一個好落後同一個好難用嘅一個對焦系統嚟嘅。咁而家呢部 BF 咧係有 Face Detect 嘅 Auto Focus 嘅，而嗰個速度同埋嗰個準程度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我係完全估唔到一部適馬嘅相機係有咁樣嘅對焦 performance 嘅。頭先講漏咗，我哋講佢冇啲咩嘅時候呢，就係佢係得一個穿頸繩嘅位嘅，即係佢淨係得部機身嘅右邊係有一個穿頸繩嘅窿嘅啫，即係你隻手揸住嘅呢一邊係有個穿頸繩嘅窿嘅，左手邊呢係淨係得個 Type C 頭嘅啫。即係所以如果你穿咗帶位頸繩嘅時候呢，咁佢就會阻住咗你隻手，即係你就要揾個位點樣可以避開條繩先至可以揸實部機。係有啲煩嘅，同埋我唔明點解佢唔做兩邊嘅 strap 啦，即係你掛部機嘅時候就冇得打橫掛喺個身度啦，佢一定係打棟吊喺度嘅。但係如果你問我，如果我真係買咗呢部機的話，我係唔會穿任何嘅繩上去嘅，即係佢呢個樣係一個好完整嘅一個 design 嚟嘅。你任何加上去嘅嘢，其實我都覺得係多咗㗎啦。即係講到百感交集呢個位呢，其實最主要令到我有呢個感覺嘅一個原因就係，即係佢呢一個設計，而家呢一個 execution。其實係行得好前嘅，咁但係佢對於我哋一般拍攝嚟講，其實係完全冇幫助嘅。甚至我有少少覺得佢似一件擺設多過似一部相機嘅，即係佢就咁擺喺度，我得閒摸下佢，其實係幾好 feel 嘅。你見我真係要攞出去影相嘅時候，好 casual 地影係 OK 嘅，但係稍為個強度高少少嘅一啲拍攝呢，其實佢都 handle 唔到㗎啦。即係所以我望唔透其實佢究竟 aim 緊一個咩嘅觀眾群嘅。即係如果我係想追求一部好專業嘅相機，我又唔會諗佢。如果我係一啲入門嘅用家，佢個價錢又相對上可能會太貴。即係因為而家個正機身個官方定價就15,000-16,000蚊左右啦。咁呢啲 I Series 銀色嘅鏡頭呢，就應該賣緊4-5千蚊一支。即係而家埋單落樓呢個 set up 呢，最少都要2萬蚊㗎啦。咁究竟咩人會攞呢一嚿錢出嚟去買一部相機？究竟係咪真係貪佢個樣靚，然後好唔 practical 嘅？定還是我攞2萬蚊去買一啲比呢部機再實用性高好多嘅相機呢？呢個就令到我有少少百感交集嘅嗰個位。究竟我點樣 recommend 呢部機俾大家呢？咁但係 overall 我覺得成個配套嚟講，你當佢係一件玩具或者一件擺設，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相信如果大家當佢係一件擺設、一件玩具嚟睇嘅時候呢，你係睇唔到佢唔好嗰啲嘢嘅，因為佢已經唔再單純係一部相機啦。即係我唔會要求佢會做到某一啲嘢嘅。咁但係當我將佢當成一件玩具、一件擺設嚟睇嘅時候，我又開始會有少少吹毛求疵啦。即係例如佢而家嗰個 mon 呢，嗰個黑色邊呢，我係好唔中意嘅。其實因為佢嗰條邊呢，其實又唔係完全貼晒成個 frame 嘅，即係你會好明顯見到有條好粗嘅黑邊，尤其是喺個底度呢，係有黑色邊嘅。佢又唔做到對稱啦，又唔做到爆到頂爆框啦，睇落係有少少硬硬嘅。另外就係佢呢啲銀色嘅 I Series 鏡呢，係做得幾好嘅，但係有少少唔對嘅嗰個色。即係機身嗰隻鋁合金嘅嗰隻顏色同而家呢啲鏡頭嗰隻銀色呢，係有少少唔 match 嘅，即係爭好少嘅。同埋唔知點解呢，佢個 AF/MF switch 呢都仲係黑色嘅，同埋一嚿膠嚟嘅。即係如果佢個 mon 可以做翻一個差唔多爆框，或者一個冇咁粗黑邊，或者一個對稱黑邊嘅一個 mon。然後佢呢個掣變翻做銀色，即係然後佢 I Series 嘅呢啲鏡嗰隻銀色，再同個機身嗰個配合度可以再做高多少少，咁佢就會成為一件完美嘅玩具啦。所以要回答大家呢個，我覺得部機值唔值得買嘅呢一個問題，其實係好難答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唔需要高強度拍攝，你又可以接受到頭先我講以上嘅所有嘅呢啲佢冇嘅或者佢有啲缺點的話呢，而你又幾中意佢呢個樣，你又想買一件同平時啲相機有少少唔同，拎起手嗰個 feel 係好似 premium 啲嘅一款相機咧，我覺得佢係可以接受，佢係 OK 嘅。咁但係當你一去追求一少少功能上嘅嘢呢，呢部機就完全唔啱你㗎啦。即係如果你本身係已經有玩開相機，你有其他嘅機種嘅時候呢，即係呢部 BF 可能就會為你帶嚟多啲拍攝嘅樂趣嘅。咁但係實用性就真係完全冇㗎啦。
咁係咯，大家點樣睇呢？喺下邊留言，我哋可以傾下。我哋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